今日咧繼續同大家講下儲蓄保單紅利實現率。前兩日咧見到一對年輕嘅夫婦，咁同佢哋溫習保單啦。當中咧個太太我第一次見嘅，咁太太咧係一間外資銀行做 audit 啦，對數字咧非常敏感。其中咧我又同佢傾偈就講近期咧我哋公司出咗一啲新嘅儲蓄型嘅保單繳費5年，一路派非保證紅利去到100歲咁跟住咧個太太咧佢就講睇到一個簡單嘅 sample 嘅 proposal 啦。佢就話啦，我喺某某銀行咧個 proposal 咧其實第3、第4年咧個回報已經好靚㗎啦，但係你呢度咧都未打到我喎。因為佢都有講過個儲蓄計劃係由邊間保險公司出啦咁我就同佢講啦，我話太太你知唔知咩叫非保證紅利實現率啊？咁佢咧就完全冇 idea 嘅咁因為佢叻計數啫，唔代表佢識保單入邊我哋個運作噶嘛我咧喺2018年開始咧，保監局咧已經係可以喺任何間保險公司唔需要密碼喺公開網站咧，你只要撳嗰間保險公司，你想睇嗰間保險公司以往嘅儲蓄保單，佢哋嘅非保證紅利係咪真係派得到咧？實現率嘅意思咧就係話，喂，佢5年前、10年前買個計劃俾你，喺建議書上俾你睇嗰個回報，到今時今日係咪真係派得到咧？其實你頭先講嗰間保險公司咧，你而家即刻用 Google 搜尋啦，你一撳你就會睇到有文章寫出嚟，佢咧嗰個實現率咧係有一間嘅社交平台專係比較保險公司嘅產品嘅，咁佢哋做咗個統計，佢咧就係排第10嘅，喺10間保險公司裏邊排第10，個紅利實現率咧只係得72%嘅啫。你話佢俾你睇個 proposal 係3年或者4年可以 break even 打和，好靚個回報其實最緊要係做唔做到咯咁當時咧，佢聽到我咁講咧，咁佢就即係第一未聽過啦，第二就仍然好懷疑。佢就話：但係嗰個建議書真係好靚喎個回報。咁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其實你係純粹想個建議書買嗰刻心理上覺得開心啊，定係真係實質係幾年之後個保險公司實質真係派到俾你睇到嗰張 statement 嘅時候開心？你想係邊一個開心啫人客未聽過咩叫紅利實現率咧，事實上佢哋一定會好陌生，同埋有啲模糊啦。不過我覺得我哋要做保險顧問咧係有責任去演繹，甚至乎去話俾客人知儲蓄保單究竟個運作嘅其中一個資料咧都俾大家個 reference 啦。喺今年咧3月30號，保監局咧就出咗一個澄清嘅文件咁呢個文件係講咩咧？就因為保監局咧佢就睇到2018年雖然佢哋都已經公開咗嗰個實現率啦，但係咧似乎咧好多投保人咧仍然係唔知。第二咧就係未必識去揾。第三咧就係有某一啲嘅保險公司嘅網站咧，唔係咁容易搜尋到呢一個版面或者嗰個計劃個實現率。咁佢哋就諗點樣可以再保障啲投保人咧？於是咧喺今年嘅2月尾嘅時候咧，保監局出咗一個指示。個指示咧就係點咧？由今年嘅7月1號開始，全香港所有保險公司出嘅有紅利嘅儲蓄保單咧，都一定要跟保監局嘅規定講完咧，就係6% 嘅利率回報去計算，而美元保單咧就用6.5% 嘅利率去計回報計算。咁即係話，當全世界統一嗰個回報嘅時候咧，精算師有2嘢要做啦。究竟嗰個計劃係幾多年回本咧？係前啲定後啲咧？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避免咗以往有一啲保險公司佢哋太過樂觀可能寫7厘嗰個累積回報
而最後又派唔到，咁啊令到投保人買咗5年10年之後，先至覺得哎呀點解好似都唔係我預期咧嚇。儲蓄保單咧，如果你話運作講緊可能係10年20年後，個人客儲幾十萬，甚至乎儲過百萬，即係普通細嘅保單啦，其實係唔奇。但係如果個人客儲100萬，原來佢嘅實現率只不過係得7成、6成，甚至乎有啲更加差，可能得5成嘅話咧，咁佢嗰個回報咪爭成幾十萬咯。咁對個投保人嚟講，佢追唔翻嘅時間㗎啦嘛，係咪？有啲可能預我哋退休，有啲可能預俾小朋友做教育基金或者創業基金。所以咧，保監局咧今次咧呢一個指示，由7月1號開始，所有保險公司咧都要係喺建議書裏邊有一個利率嘅上限咧。其實我覺得係公平一啲咯嚇。不論係對投保人，甚至乎對我哋保險顧問，我覺得都係公平一啲嚇。因為以往真係有啲保險公司咧寫好樂觀，寫得好大，但係最後佢根本係做唔到嘅。不過投保人要10年後、20年後先發現啫嘛，係咪？而真係做到嗰啲保險公司，有陣時客人又覺得，哎呀即係你建議書比較係輸嘅喎嚇，但係最後實質反而嗰間就完全係100% 派得到嚇。咁呢啲背後嗰個實際運作，好多投保人都唔知道。咁而家保監局咧，由今年7月1號開始實施咗。咁即係話咧，所有保險公司出嘅儲蓄計劃、非保證紅利個 part 咧，佢哋就唔可以太樂觀，寫得好大啦嚇，全部有個上限。咁當保監局規定咗，例如美元保單係6.5嘅，咁正常嚟講，保險公司想出去 sell 客嘅時候，唔想輸俾其他保險公司，咁每一間保險公司都係做盡佢6.5㗎啦，係咪？好啦，做盡6.5。咁就要睇下個精算師點樣計幾時回本啦，係啦，究竟中間幾多係保證，幾多係非保證啦嚇，依個都係仍然係需要比較嘅嚇。不過今次係3月30號咧，保監局提醒投保人就係話，雖然建議書上保監局係限制咗建議書演示表達個回報率，但係並不代表保險公司最後實質係派呢一個嘅利率，有機會會更高，亦都有機會低，係咪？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千祈唔好誤會嚇，因為咧可能保監局點解要需要出一封咁嘅信去澄清咧？就係話佢哋喺社交平台見到有一啲人不停講，就係話哎呀將來個回報冇咁高啦，你快啲買啦嚇，類似咁啦咁但係事實上唔係咁噶嘛嚇，呢個只係一個演示表達嘅建議書。實質保險公司派到喺保監局嗰個信入邊咧，都有講有幾個條件去影響一間保險公司實質派唔派到個非保證紅利嘅。首先第一個咧就係保險公司嘅投資策略啦，第二咧就係佢個新生意額嗰個表現啦，係啦，第三就係賠償嗰個經驗啦，第四就係佢嘅營運開支啦。咁呢4大項目咧都係好影響間保險公司究竟佢最後計條數出嚟係能唔能夠派到嗰個非保證紅利嘅。咁以往我自己知道咧，就係譬如某一間大嘅保險公司啦，佢個非保證紅利實現率咧都派得幾高嘅都係有90幾至100啦。而佢哋咧本身嗰間公司咧，佢哋就有喺過往呢幾十年啦咁咧都有投資係買大廈嘅即係物業啦。咁買大廈咧就即係如果你有啲大廈市值升值或者佢喺度收租相對嚟講咧都係一個比較穩定跟到通脹嘅回報啦。咁你話咁其他保險公司冇買咁多間大廈，咁佢哋就會用股票啦、債券啦，係啦呢啲金融嘅工具咧去做投資啦。咁有機會受到市場嘅波幅咯。唔同嘅保險公司咧，佢哋都會有唔同嘅投資策略、投資團隊啦不過以我知道做得比較高實現率90幾至100個保險公司咧，佢哋就手持好多物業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投保人係好需要知道實現率呢件事情同埋而家 proposal 嗰個變化啦。咁喺個太太同我講，哎呀嗰間保險公司佢嗰個回報咧真係好大㗎。
咁我就嗰刻咧其實我一啲都唔驚，亦都唔擔心，因為佢一講嗰間公司，我知道紅利實現率好低咧，我就覺得只不過呢個人客佢真係唔認識、唔知亦都唔知咩叫實現率。當我哋係了解更加多清楚個市場走勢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邊一間真係有實力係派得到佢 proposal 入邊，甚至乎做得比較好投資嘅保險公司係可以派得更加高。有陣時咧保險顧問咧，可能佢哋年資可能只係做5年啊，或者10年以內咧，啲儲錢 plan 未咁快可以派到啲咩錢咧？可能保險顧問有陣時都未必好夠信心同客人講。不過例如好似我哋啦，做得比較年資耐啲啦嚇，以往我自己都試過有啲人客做一啲譬如15年嘅儲蓄 plan 啊，20年嘅儲蓄 plan，即係一筆過全部拎走晒㗎啦嚇。咁 so far 我自己啲人客都係100% 拎走嘅嚇。100% 嘅意思就係15年前同佢講個 proposal，保證非保證究竟係幾多，到15年後到期佢拎走支票嗰刻，我哋對過係真係跟翻當時 proposal 嗰個數嘅嚇。咁客人係開心啦，同埋客人係覺得係應該嘅嚇。咁而我哋俾佢，我哋見到公司派得到，我哋都覺得係應該嘅嚇。但係當如果人客佢有機會嚇，可能一個人客有機會喺唔同保險公司買儲蓄計劃㗎嘛，係咪識到唔同嘅保險顧問或者行入銀行？當時間一個，佢哋就會分到個比較。咦？點解我喺嗰度買未必攞足到原先我建議書入邊講嘅100% 咧嚇？咁當然啦，儲蓄投資就係咁啦。以往嘅回報唔等於將來嘅回報。以往做到100%，亦都唔代表間保險公司將來做唔做到，係咪？因為每一間大嘅保險公司每4年或者唔同嘅年份，佢哋都會換 CEO，係嘛？似乎有一啲細啲嘅保險公司不停都有新嘅買家去收購，成間公司嘅策略都唔一樣。投保人咧，其實你話每2-3年約個顧問，大家去睇下個 plan 啊，或者 review 下，我覺得都有需要嘅。唔同嘅年代，人客對儲蓄 plan 嘅回報有唔同嘅睇法。當金融風暴嚟到嘅時候咧，啲客就會覺得好彩我買咗儲蓄 plan，好彩完全冇影響嚇。當嗰個股票市場係升到熱烘烘嘅時候咧，啲客就覺得呢啲儲蓄 plan 都冇乜用嘅，個回報咁慢嚇。咁喺個角度咧就係分散風險啦，分散投資啦嚇，同埋而家新型嘅儲蓄 plan 有咁多傳承嘅功能，亦都唔係一般銀行戶口可以做得到嚇。我覺得人客分散風險，唔同時候買唔同嘅嘢，跟住到將來或者老嘅時候，唔同時候攞到錢，我覺得都係開心嘅嚇。我係 Miss Chow 啦。過去呢2-3年咧，已經製作超過365條保險知識短片。你想學咧，每日咧我都可以陪住你學習。我自己咧就好想咧，所有投保人咧都感受到保險嘅價值，甚至乎亦都感受到我哋保險顧問存在嘅價值。如果你都認同我呢一個使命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俾心心我哋啦。去呢1年咧，可能香港個經濟市道爭啲啦，好多大公司都裁員啦。可能你覺得你做開嗰份工作唔係咁開心，而你又認同我嘅工作使命嘅話咧，不妨 DM 我，大家可以做合作夥伴，希望將開心同埋安心帶俾香港每一個家庭。下次見。